誰說時間片刻變陳舊，全為我分秒亦停留，因我身邊有你緊握我的手，而愛誰說永不會長壽，陪着你一生到白頭，都能把心中星星閃得通透，陪着你走，一生一世也不分，天天編出兩雙足印，過千山過千海，如果走到這世界邊端，我倆已是無力前行，跟我一起飛去。不相信時間片刻變陳舊，全為你分秒亦停留，因你身邊有我緊握你的手，這份愛誰說永不會長壽，陪着我一生到白頭，都能把心中星星閃得通透，陪着你走。Hello， 跑道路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Candice， 咁咧我係2015年咁認識跑道路啦。我係嗰陣時啱生完 BB， 咁想減磅啫。雖然冇減到磅，但係咧我都係好中意跑步啦。咁而家係加拿大第4年啦，咁真係跑少咗好多咯。加拿大冬天好凍啊，真係凍到鼻哥窿都結咗冰啦。而家係春天，咁可以開始跑步。我係今年參加第4個多倫多嘅半馬啦。咁雖然成績麻麻地，但係我好驕傲自己仲喺度跑緊啦。係跑道路10週年之際，我祝跑道路10週年快樂啦！我都祝大家可以一齊跑，一定可以跑得更加遠。加油 ！You can do it！ 大家好，我係 Bobo 啊，好耐冇見，祝你哋10週年快樂！我係2016年加入跑道路嘅，跑咗幾年之後就去咗澳洲讀書。其他人去教會識朋友嘅時候呢，我就去咗跑道識人。雖然冇再跟教練跑步，但係都識咗一啲朋友，間唔中做下運動咁樣啦。希望香港嘅師兄師姐可以繼續長跑長有，身體健康，同埋都希望有一日可以再見到大家。拜拜。Hello， 簡 Sir， 跑道路嘅師兄師姐 Philides， 跑道路10週年啦。諗翻起呢，我就喺2016年春季康文署長跑班加入嘅，亦即係呢個跑道路嘅前身啦。咁呢，就我自己就由2015年秋天開始接觸長跑啦。咁嗰年冬天呢，就跑到自己嘅首半馬。咁斷斷續續都跑咗10年啦。咁依家就喺英國呢，就雖然有通脹經濟唔好但係份工都仲 OK 嘅 ，work-life balance 到。至於就仲有冇跑呢？就識我嘅人就唔使問啦 ，yes 啊！我仲未放棄呢個生涯 PB 嘅。咁雖然跑步係自己一個人獨走嘅運動嚟啦，但係就諗翻起以前大家一齊操跑嘅日子呢，咁個團伙又唔會熄嘅。最後就再次祝賀跑道路10週年快樂，希望大家長跑長有，互助互愛，就最緊要快，唔好急，保持低心率養生，加油！